題咧，就係巴士乘客嗰個品德同埋操守。嚇到我對面嗰個年青人咧，都唔敢將拎個袋咧擺喺凳。因為咧巴士嘅椅咧係要嚟坐人嘅，唔係要嚟擺嘢嘅。咁啊傷及無辜啦嚇！我發現我斜對面嗰個好市民咧就話：喂，巴士唔可以食嘢嘅喎，巴士唔可以大聲談話嘅喎，巴士隻腳唔可以擺喺對面嘅喎，但係佢個背囊就擺喺隔離嗰張椅喎。真係寬己嚴人啊！真係好嘢，真係唔知咩人。咁啱嘅，佢講嘅嘢啱嘅，係咪啊？只係巴士只係保持呢個車廂清潔，係咪啊？有張貼紙有寫嘅，唔可以食漢堡包同埋飲汽水嘅。咁BB 飲奶又得唔得咧？小朋友真係好肚餓，要趕出去食件餅得唔得咧？咁係，有啲人又聞唔慣嗰啲食物嘅味道，可能都唔 OK 嘅。咁佢講嘅咧係有道理嘅，不過佢講得出，自己都要做得到先得㗎嘛。你又自己又唔做，就將個袋擺喺個凳嗰度，咁即係點咧？咁即係點啊？係嘛？即係自己就得，人哋就唔得咯噃，係咪啊？啱啱好彩咧，有個女士咧就上咗車，就坐佢對面，佢隻腳咧就唔可以晾喺度啦。咁佢好彩啦，如果唔係我一定影佢咧上晒 YouTube 嘅，係咪？咁係咁啊！香港人即係等於影自家啫嘛嗰啲好事之徒我叫佢良好市民，見到人哋唔順眼唔讓佢或者點咁佢又會懟人上去嘅做埋一啲損人不利己嘅勾當，咁點咧？香港人嘅質素係咪咁好嘅咧？其實我都懷疑，越嚟越